下佢一隻生蠔咁鬼大隻，因為生蠔會縮水噶嘛，咁佢原本應該係咪仲大隻啊？對標。鐘聲響起，飲酒的信號啦！東莞咧，我哋嚟咗咁多次，次次都係食燒鵝，我哋未喺東莞食過宵夜檔。主要咧，我上網搜嘅時候呢個名好適合我嚟啊！手立喎，真係好啱你我個酒量就好似立方體咁大。我今日老規矩，飲下力酒，因為咧香港見過個菜單最豐富嘅一間宵夜檔。好多人話你呢個好地道嘅宵夜，所以過嚟試嘅。係見仁見智咧，你試下睇有冇踩雷啦。試下佢啲燒雞喎，燒鵝翅，我超級中意食餸酒一流啊！整多個鴨下巴，川菜都有好似老花啦，食完之後個腦咧定啲嘅。好事發菜雞粥，好意頭啊！呢個雞子唔可以啊，呢個。細細份得啦，生蠔爆炒皇后。哇！你睇呢個吊燒鵝嘢，謝佢哋個燈。哇！睇啖酒仔，勁下我哋呢個放縱餐先，神清氣爽啊！微微甜嗰種感覺太正啦，食酒正。你諗下，佢一隻生蠔咁鬼大隻，因為生蠔會縮水噶嘛，咁佢原本應該係咪仲大隻啊？態度真係啲誇張。但係唔係重點啊，最緊要係個原生態。佢條啲醬汁好中洋，蒜蓉有少少辣嘅嗰種，咁樣食好食。最期待嘅嚟啦！佢呢個吊燒嘅做法咧，佢咁樣保持啲味咧好入味，佢唔會話齋出邊有味，入邊冇味啊！實不相瞞，搞到我有少少啊飲酒唔記得飲。我真係放縱餐，呢個係喺呢個蝦扒，我第一次用炭燒嚟食法。哇！好燒蝦分南派同埋北派，仲有我哋廣東嘅呢種蜜汁嘅。佢呢個係我最中意嗰種類型，係有食得出嗰種炭焦到嘅嗰種味。對於我中意食皇后嘅人嚟講咧，佢嘅口感咧係嗰種酥脆啊，真係好酥脆，好爽。屎嘅發菜粥，發財粥啊，簡直。食完呢杯仲唔到我發達？順德公飲法。順德酒廠紅米酒，順德嗰啲阿叔係點發現一啖粥咧，一啖燒酒咧，真係好爽噶喎！我以為佢落呢個粥係會有一種海嗰種味啊，但係其實唔會，係反而係好鮮嘅嗰種感覺。我之前其實一直想趁住你生日嘅時候咧，煮個雞子湯俾你飲嘅。真係佢呢個係藥材味嘅，佢呢啖湯應該不得了。會有精神啊！最中意食嘅燒雞翼，見到中間啲油脂味啊！我覺得東莞嘅朋友可以嚟試下，真係好食。佢啲皮烤得好香，你食得出雞本身新鮮。呢個老花好似豆腐花喎，哇！佢個味好鬼正宗嘅重慶味啊！哇，都好食。呢個好好食，冇踩雷，重慶口味嘅燒雞好好食。呢個頂級，呢一個冇踩雷，佢呢個係炭燒嘅，都好好食。同大家杯上杯落啦，因為咧我仲有支力酒咧，俾隔離台咧過嚟話呢隻咩酒嚟，跟住我就順口就送咗俾佢啦。咁啊，祝大家杯上杯落，認真快樂。東莞呢個地方我 OK 嘅。